咁喺聰明茶座裏面嘅同事啦，每一個身上面我都幫佢哋整咗一個牌嘅，其實係識別翻我哋，好似我咁啦，我係一個健聽人士啦。咁如果係聽障嘅同事，佢個牌咧上面寫住我係聽障人士啦。有啲方法會教翻大眾大眾人士點樣去同我哋嘅聾人同事溝通啦。可以用手機啦，或者書寫嘅方式。萬一真係溝通唔到嘅話，我哋亦都會有好多健聽嘅同事可以幫到手嘅。有啲弱聽嘅同事，佢會戴咗耳機嘅，我哋盡量喺佢有耳機嗰邊講嘢。喺有耳機嗰邊講嘢，佢哋嘅接收會好啲。另外，盡量唔好太大聲。如果太大聲咧，因為佢哋戴耳機咧，如果太大聲會令到佢有耳鳴呢個情況出現，佢哋就會好唔舒服㗎啦。另外，如果接觸到一啲係全聾嘅同事嘅話，我哋亦都可以靠讀唇同埋面部嘅表情去同佢哋溝通嘅。聰明茶座咧，其實佢係喺1995年嘅時候咧開業嘅。其實到而家咧就係已經係超過30年嘅時間㗎啦嚇。咁其實再推返早少少咧，其實當年係1982年嘅時候咧，我哋農福會咧有啲前輩咧，佢哋去咗菲律賓度做考察。咁樣個考察過程咧，其實佢哋就發覺咧，咦，馬尼拉附近啲鄉郊咧，有一啲嘅 cafe 咧係由一啲聾人去經營嘅喎。咁佢哋就覺得，咦，聽障朋友、大自然、鄉郊、寧靜嘅環境，咦都幾好喎！呢幾個概念如果擺埋一齊，咁佢哋咧就將呢個諗法咧一路擺喺心上面嚇。咁直至到咧80年代尾咧，其實當年漁護署咧就將呢度獅子會自然教育中心呢一個環境咧，就希望可以打造成為一個咧自然環境嘅教育中心嚇。咁所以當其時我哋亦都係即係得到獅子會嘅協助啦嚇，同埋漁護署三方協作咧，咁就成立咗呢個聰明茶座咧。因為有啲客人可能係跟團嚟嘅，或者係跟學校旅行嚟嘅，佢唔知道原來呢度係一間聾人嘅餐廳，咁好正常就揾啲同事幫手咯喎。咁但係有啲同事可能真係全聾，或者佢企咗喺冇耳機嗰邊講嘢嘅，個同事就冇睬佢，跟住佢就會好疑惑，哇，咁冇禮貌嘅呢度啲同事，呢度啲員工咁樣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啲健聽同事就真係一定要出嚟幫手解釋啦。我哋呢度其實係一間聾人餐廳嚟㗎，佢唔係冇禮貌嘅，佢真係聽唔到你講乜嘢。咁大部分客人聽到呢一 part 都好理解嘅，跟住仲會經常性翻嚟幫襯添，係啦。我初初嚟做嘴巴嘅時候，都會有時執下台㗎、抹下台㗎，有一段時間都做過嘅。咁有啲顧客都明白你聽唔到嘢嘅時候，望下你，又戴咗耳機喎，佢都會好留面對面咁樣同你講嘢咯。有時收銀啦，收唔到佢紙牌，即係個餐牌上面個紙呢個飲乜嘢就全部有晒喺餐牌嗰度㗎。其實啲顧客都好好人㗎，好多都明白我哋聽唔清楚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就我哋咯。本身農福會嘅服務都好廣泛嚇，咁我哋就業及培訓服務嗰邊咧，其實我哋有時都會有一啲嘅聾人朋友咧，佢哋都會經嗰邊咧去轉介過嚟嚇，嚟我哋呢度見工啊，成為我哋嘅同事嚇。咁同樣地，亦都有一啲嘅朋友咧，就係話佢喺呢度做完一輪之後咧，佢想再揾佢自己嘅方向咧，咁我哋又會 refer 翻佢去我哋就業中心嗰邊。咁其實呢樣嘢係相輔相成嘅，就業中心就係一個支援嘅地方。我哋聰明茶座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前線嘅培訓基地。咁同樣地，另一方面咧就係咧，我哋茶座咧，我哋都會做好多聾健體驗嘅推廣活動嘅嚇。有時有啲教育界嘅朋友，有啲社福界嘅朋友，亦都有啲商界嘅朋友啊。其實佢哋都會對我哋嘅聽障朋友嚇嘅一啲情況咧，都會想了解多啲嘅喎。咁我哋亦都會借呢個機會度咧，做一啲教育推廣嘅工作嚇。咁所以我哋嘅同事咧，都除咗係一個飲食業嘅員工咧，有某啲同事咧，其實通過我哋培訓之下咧，佢都會變成一個聾健共融嘅推廣大使嚇，去分享佢自己一個聽障人士嘅故事嚇，甚至乎去教下手語啊嚇，同啲客人一齊去玩下一啲同溝通相關嘅遊戲啊，咁都會有嘅。咁過去咧，其實咧我哋都同好多唔同嘅商界朋友、大學啊、中學、小學嘅朋友咧一齊去搞活動。粗略去計算咧，過去呢幾年大概都係有40-50次嘅聾健體驗活動，估計咧，其實過去幾年我哋都大概有100-200位嘅呢啲嘅團體嘅一啲嘅客人啦，嚟到去參與活動。以上都係我哋餐廳經常會用到嘅手語啦。呢個就係多謝啦，呢個就係好食。咁另外唔好食